Angelina A 姐。我咧併發症之後咧，其實就即係自己做好多 search 啦，咁就知道咧原來咧個身體入邊係好多毒素，而嗰啲毒素咧即係垃圾啦。咁垃圾咧就即係有一個名嘅，佢叫做咩話？糖化中產物 AGS。糖化中產物 AGS 就係由嗰啲蛋白質同啲糖啊，即係咁樣去就啲日常成嘅。血糖高，咁啊血糖剩低血糖喺血管咧，就同蛋白質啊、脂肪其他物質結合咗咧，而形成咗一啲垃圾。即係垃圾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要諗辦法去清垃圾啦。咁啊，所以我就喺度諗緊，其實西藥又唔可以停啦，西藥唔可以停，咁啊要揾呢一啲其他嘅保健品咧，就去輔助自己。咁啊，我又揾到啲即係要揾啦呢啲，要揾啲相當真係要解到毒嘅，解到你自己啲毒素嘅。因為原來咧佢都幾頑固啊，佢亦都係累積咗，佢嚟得好快，每一天都會俾一啲唔同嘅毒素俾你啲垃圾俾你，咁啊所以就要去解毒啦。所以經過你自己咧，即係去揾到一啲保健品咧去配合咧，其實咧糖尿病咧係有得醫嘅。但係有得醫，當然啦，你要俾啲耐性啦，同埋要知道自己嘅身體嘅狀態啦，當其時係咪咁我想問下，即係新宇大哥，我認識咗你之後，你都介紹咗好多保健品俾我㗎啦。其實我哋唔係醫生先，個糖尿病嘅分享。糖尿病咧，即係有機會逆轉咧，就係話前期最好就黃金期。當超過5.7個 A1C 超過5.7就叫糖尿病前期咧，就呢度咧係黃金期嚟嘅。就個人盡量喺嗰度咧就唔好令到佢繼續上升，就要食藥。咁呢度咧就係即係最好就係醫翻好嘅黃金期。咁一踏入咗咧就難搞嘅，就控制啦。咁控制就係日常血糖盡量係唔好咁高。糖尿病嘅咩叫糖尿病咧？就話你日常血糖比正常值高，糖分偏高就產生好多垃圾，就 A1GS。咁日日都食嘢，日日都糖分偏高，咁咪變咗日日都生產垃圾。咁啊變咗嚟講呢啲垃圾永遠唔停嘅生產，而舊啲每日去累積，咁啊形成到好多問題出現啦。咁而家譬如話市面上啲保健品好，大家食令到佢降糖先啦，改善糖分嘅即係控糖啦。咁跟住盡量揾多啲保健品或者啲產品咧，就將啲垃圾清到。如果清到，甚至係每日產生嘅垃圾又冇可能係減低或者再清理，因為唔會停啊嘛。你人每日嘅生活食嘢，由於自己個代謝系統機能唔好，就失控咗個即係糖分失控就產生啲垃圾。咁所以咧糖尿病人都要自己去了解下有咩方法可以清理呢啲垃圾，或者減低垃圾嘅產生。因為佢日日都嚟㗎，食咩都會有垃圾喺擠咗入邊嘅身體。我哋係轉化得好慢，即係個消化系統又好慢，所以咧要揾一啲咧保健品咧，即係要適應自己啦，要知道點樣去幫你自己快啲將嗰啲唔好嘅嘢排出嚟。咁咧，因為我經歷過呢啲咁多啦，所以我係好想分享俾大家即係如果即係喺前期嘅，真係快啲醫。我以前唔知唔識咧就累積到而家，累積到而家咧到爆發啦，先至去唔係叫正視，去睇好多資訊，睇好多因由，個根底喺邊度，個來由喺邊度，咁咧先至慢慢去將所有嘅嘢配合去調理自己嘅身體，係啦。咁啊，當然多謝你啦。唔好咁講嗱，其實糖尿病人咧就我覺得咧就應該要多啲去交流分享，有邊啲好邊啲唔好，即係一個香港都好多糖尿病團體啦。團友啊，乜好多嘅，你上網睇到嘅。咁呢啲團體其實糖尿病人真係要互相多啲交流，去分享邊啲好邊啲唔好。咁呢啲互相幫忙，因為糖尿病係好慘嘅。互相幫忙，互相分點樣好，好啊俾翻人去參考。咁樣會好啲，係嘛？邊啲唔好同人講，咁樣唔好。咁唔好俾人踩錯路。咁我建議就話糖尿病人多啲去交流，多啲即係啲團體。多啲去分享，咁有啲好保守嘅，一聽到唔啱就直情唔俾你入，咁呢度唔好啦。咪糖尿病人應該要互相幫忙啊嘛。香港都幾十萬人啦，大陸嘅成億，全世界10億8億，呢啲互相幫忙、互相分享嘅數據。我哋唔係專業嘅，亦都唔係醫生，咁我哋分享翻，好似阿 A 姐咁分享翻佢30年糖尿病個經歷，將好到唔好都分享俾大家。係冇錯，好嘛？係好。咁暫時講到呢度先啦。如果我哋諗到一啲咩想分享，我哋會再繼續同你哋喺呢個平台度分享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，搞掂，再睇翻呢段。
或者再繼續拍攝，唔好分享住。